我快啲放到我的包這裡說。哇！你唔好叫我入去。看前面的，看前面。看到。會有。我屋企仲有30幾本書未睇。哦。咁就唔好同你講啦。我嗰日搬嘅時候，哇！呢本好似好睇啊！哇！呢本好似好我最近啱搬，真係好多。係啊，連我啲經典嘅漫畫都俾你抄出嚟。你又知道咩事啦？我就話呢條友好易啊嘛，即係眼可以反到去後路，眼可以反到去後路啊！真係。頭先有份個歌係車，唔方便講咁多。或者咧攞嘅時候，我又嗰啲咁，你應該係反咗，反咗我應該反到高下。你嚟講，最實壓地係反到去後路。何止高啊，歐華！哇！你呢啲真係 monster 喎！我看咩？我覺得你何止你係做鳩王？其實唔止㗎，仲有好多。你做鳩王？呢度好開心㗎。唔係啊！仲有火車行嚟行去嗰啲咧。得係。下次都係要住呢度啦。我將佢交俾你，我自己行書櫃。我覺得咧最 perfect 嘅 plan。小姐姐。佢好驚看到。蝦牛啊嗰個。5.54。9.9喎，一就係嗰度。睇唔到，我睇唔到。邊度？唔可以睇啊！交俾你，我去書局㗎，我覺得。你們自己去吧。咁我都會俾你試下嘅，我唔會咁衰嘅。我拍照拍。有沒有 memory 啊？我不懂，都旁邊有啲都沒有用啊。呢個係頭先中間嗰個 P 係5.7。5.8。都係咯，啱啱拍。